嗰種，唔會令你失望㗎。你拍我啲嘢真係唔會令你失望。呢個佢係廠家直接發貨㗎，佢係冇中間商㗎，冇中間商，佢就係賺一個人氣咁解㗎咋。嗱，呢啲熱過冇去，好熱啊！你去邊度？哇！咁多魚送俾我啊！多謝晒啊，大禮兒。做乜嘢？你講啊！哎呀，走！又落大雨。快啲上嚟，快啲上嚟！冇理咁多啦，又落雨啊！陰公咯，今次又想走走唔到啦。唉，我要買奶粉啊，老細。係咪？我都唔想咁煩啊！我都想喺屋企硬腳刷抖音啊！有時候都唔知幾狼狽。我試過好多次播下咁樣又走，自己淋都冇所謂啊！呢個細嘅淋到先頭痛啊！嗱，絲瓜抹布，你哋自己瀏覽下啦。有嗰個險嘅嗱呢個7日無理由嘅有。收到係唔會令你失望嘅咧，3米你話抵到爛嘛？唔好出去喎，淋死阿妹喎。冇搞。好彩仲有個細蚊仔玩呢啲擋下雨，所以呢個嘢叫佢冇出來，佢又要出來，冇搞啦。佢係鍾意睇到迪嘛，淋咗咁耐啦，你冇搞妹妹？最抵死啊！要我同佢出去淋雨先抵死啊！睇到嘛？咁大雨都睇唔到淋雨啊！你係咪顧夢啊，大麗兒？你肯定係顧夢。嗱，呢個毛巾啊，9蚊9下，9蚊9 3米，仲話不是，就係顧夢。你個南沙佬啊，你仲唔認？啱先我都想講噶啦，我睇你打字，我感覺到你就係顧夢噶，冇關我先得噶，你冇搞，冇搞，木爛啊！你木爛嘅，嗱，抵死嘛！我哋走唔到嘛，你知嘛？唔好要呢條褲啦，唔使着褲啦。我知道你係我粉絲啊，我就知道你係顧夢啦，你南沙噶咯，仲話唔係？你就係顧夢。我知道你刷過我好多次，你有好多個號噶。你嗰邊冇落雨啊？冇落去淋雨啊，老細。你喺邊個地方啊？你嗰邊冇落雨？太潭啊？冇淋去玩水啦。
安村，我呢度咁大雨，我就喺增江㗎咋。哦，咁樣啊，着裙都得㗎嘛，你唔着褲着裙都得㗎，偉仔。啊，着裙都得㗎，閪佬啊，知冇知咯？抵到爛下，抵到爛下呢個3米嘅洗碗布。